大家好啊！好多朋友呢都知道我哋上星期突然之間要離開澳洲，咁點解要喺咁嚴峻嘅情況之下都仲要出國呢？原因係澳洲政府終於批過永久居民嘅身份俾阿仔啦，但係條件就要28日內離開境，再帶阿仔用新嘅身份入返澳洲境。咁我哋諗咗2日啦，覺得越遲出發好似越危險，所以決定盡快起行。3月13號星期五上機，20號嘅星期五就回程。咁而揀紐西蘭係因為一嚟嗰邊有朋友啦，同埋機程比較短，3個鐘就到，咁相對比較安全嘅。不過萬萬都估唔到呢，落機嘅第2日星期六呢，紐西蘭政府已經即晚要求當日到訪嘅人呢，全部都要做14日嘅隔離。當時喺度諗，就算唔使隔離呢，都盡量少啲出街啦，避免同其他人接觸。不過我哋租車呢，有樣好呢，就係可以揸去空曠嘅地方，加上紐西蘭人口少呢，而家澳洲同埋紐西蘭都不斷強調有 social distancing 1.5米嘅社交距離。咁喺紐西蘭都完全做得到嘅。再過多1日呢，我哋睇到澳洲政府話所有入返澳洲境嘅人呢，就要進行家居隔離啦。嗰時我哋都已經有心理準備，返到澳洲呢，要留14日喺屋企㗎啦。咁好彩呢，3月17號呢，星期2，澳洲政府下晝呢已經批咗個簽證俾我仔。咁我哋諗啊，咁就安心啦。星期5回程都 OK。點知事情真係發展得好快，就係當晚呢，澳洲政府就呼籲所有澳洲國民返屋企。咁睇形勢呢，澳洲都準備封關。咁所以我哋呢，漏夜改機票，打算第2日就走，真係好趕急。同朋友相處咗好少時間就要離開啦，咁呢段時間真好多謝紐西蘭嘅朋友收留我哋啦。希望下次我哋再去紐西蘭呢個地方嘅時候呢，世界已經回復返平靜啦。咁我哋到時再可以一齊去多啲地方啦。由於來回兩程呢，喺機場同埋飛機上面呢，都係好緊張嘅狀態，同埋要照顧住小朋友呢，就唔係好多時間同埋能力再影到好多相或者片啦。機程短呢，我哋大人2個呢就可以唔飲唔食啦，戴好個口罩呢就頂硬上。但係小朋友太細又唔肯戴口罩呢，我哋都只可以用消毒紙巾不停咁樣抹下去個位周圍嘅地方，同埋加上呢，飛機上面洗手都好似唔係好安全啦。咁好彩我哋喺紐西蘭呢都買到啲消毒用品啦。咁最後就帶埋呢支小朋友用嘅搓手液上機用。餵佢食嘢方面呢，就準備咗即棄手套。餵佢食啲自備零食啦，等佢食飽咗呢就可以瞓，唔好扭計咁，因為再喺機上面周圍走呢真係好高危。我哋最後成功呢提早18號星期3返到澳洲，之後就收到消息呢，各大嘅航空公司都開始削減嗰啲國際航班，而啱啱呢個星期呢，澳洲同紐西蘭都正式對外封關。澳洲境內呢終於都開始一連串嘅措施呢，希望減低 coronavirus 嘅傳播速度。至於14日嘅家居隔離呢，入境時候呢已經有職員要求我哋簽自願隔離通知書，同埋俾咗一啲關於隔離嘅資訊我哋。不過最好笑都係呢，佢叫一般嘅市民如果健康嘅話呢，都係唔使戴口罩。咁呢樣嘢我就真係不敢苟同。最後呢，好想多謝呢幫我哋買嘢食送到我哋屋企門口嘅幾個朋友仔啊！幫我哋買咗好多嘢食啦，打爆晒我哋個雪櫃。咁呢14日嘅家居隔離呢，就唔使捱餓啦。呢段非常時期，希望大家都留喺屋企，減少外出啦。希望大家都安安全全，身體健康。下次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